係大家好，又係我梁占士講講我哋 Cat Marine 嘅袋啦，乜特別啦。咁今日嚟到太子阿強哥潛力甲鋪袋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款叫做 SW18嘅防水袋。咁呢款防水袋就好特別嘅，同其他會唔同就係佢唔係背囊嚟嘅，佢係一個斜孭嘅袋啊。俾大家啦。咁啊，翻工翻學大家都可以拎出嚟嘅。咁而呢個袋咧，亦都有個好特別嘅唔同之處咧，佢就話同其他袋咩唔同咧？嗱，佢可以嚇好似防水啦，佢裏邊咧跟埋呢個袋嚟咧，佢仲有一個原裝跟一個嘅電腦啊，裝電腦嘅保嘅膽，咁大家可以將你嘅心愛嘅電腦啊，OK MacBook 又好啊，MacBook Air 好啦，就擺咗落去先執落去，返學亦都可以啊。一樣可以捲埋佢，就可以選擇喺呢度咁扣啦，亦都可以選擇扣翻落呢度。咁而家亦都前邊一格嘢可以俾大家裝啲臨審嘅嘢，就擺前邊一格度啦。而佢個背後咧亦都係特別嘅，因為佢唔係背囊啊嘛，咁所以佢後邊呢咧就多咗一格拉鏈，亦都可以大家擠啲隨身物品。係啦，嗱咁重複啦，呢個就係我哋Cat Marine SW18型號，咁佢除咗話即係大家出去玩之外咧，其實翻工翻學啊，一般嘅旅行咧都好啱用嘅。好啦，咁下次節目時間再見，拜拜。